喂，Hello 咁多位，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東宵直播 Witcher 3，歡迎 Skywind。咁我哋呢，琴晚呢，我哋已經係過咗呢個施咒第一隻 boss 呢，我哋正式進入第一章啊。而呢一個 Yennefer 呢，同埋呢個皇上呢，都委託呢個主角呢，係揾翻呢一個呢阿 Ciri 做嗰個女大18件啊。咁我哋呢，就琴晚咧亦都做咗啲支線任務咁樣啦，周圍咁樣咁而咧，琴晚咧卡咗喺水裏邊，隻蘿蔔咧依然係走唔翻出嚟嘅，我發現。佢走咗翻出嚟喎，一撈過之後，原來就係咁樣Mayu 歡迎你Jason 歡迎你Mayu 話你開台我食飯係嘛 ？Everyone Tim 就話咁早喎，仲早啊！學威昌喂歡迎，咦？我有冇睇錯啊？你哋嗰啲今日個 high boss 又唔得咩？我試佢嗰個 icon 先，得唔得啊？係喎，有個 high boss 又 bug 咗喎，係嘛？我使唔使再開個啊？嗰個我試下先，我試下 Control F 睇得唔得啊？我琴晚呢個 high boss 咧已經有啲問題，一 Control F5 咧，我要再校嗰啲設定先。我試下依一個 icon 得唔得先？而家 icon 都係唔得，冇計啊！咁我校過唯有icon 唔得，由佢啊呢個。等我一陣啊！好，依家睇下先，又 OK 不過 icon 唔得嗰下慘啊嘛今日咧用唔到 icon 喎Dennis 歡迎你，Cut 歡迎你 ，Everyone 歡迎你，央爺歡迎你，學威昌歡迎你煮緊意粉食喎係嘛咁我哋咧不如咧試下咧去個新地方先啦係嘛？呢個我哋咧琴晚咧係已經係爆咗啊呢個位城堡我唔去，有個咩無人之地同埋呢個洛維格水，我覺得如果讀英文會好啲，其實應該個任務喺呢度啦，係嘛無人之地咁犀利我試下去呢一個地方先，吊死鬼之樹有條村喺度嗱，呢啲好啊，呢啲入去打下 deck 先啦，大佬。哦，係喎，我要去呢一個 fast travel 嘅位先可以去飛過去喎。我翻過橋去魔方嗰度撳先咩多少真係多事幹央爺話我唔 high 觀眾喎，我咪 high 咗你咯。嗰啲設定又同我 reset 咗喎，佢嗰個我教翻先因為咧我嗰個騎馬嘅時候我係唔中意撳左 shift 噶，睇先衝係咪衝刺狂奔慢跑係呢個先。Caps lock OK 搞掂 Come on OK Tom 又睇唔到 icon， 應該北咗係嘛？唔關我事，係咯。我琴晚咧都覺得有少北北地嘅今晚咧估唔到佢真係用唔到。我睇下嗰個十字路口喺邊咧，係就呢度啫嘛，就前邊咯，係嘛？就呢個咯。真係唔好亂行，嗰邊超多高 level 怪打死我喎，央爺話係嘛？我去嗰條村度望下先，大佬。啲村嗰度咧，一定咧有啲嘢咧可以玩下嘅，係咪先又可以揾啲 NPC 傾下偈係咪先？其實咧個重點咧，話俾你聽，我係要回血因為咧我依家係唔可以用冥想回血噶，我係咧只能夠咧係收刀嘅時候咧，等佢慢慢回血，咁我慳下嗰啲補給品嘛咁去啲大城市度睇下周圍行下咯。5天後咁5日噶咯尼生話點解主角唔一次用2把劍係喂咩銀劍同嗰把普通斬人劍唔同噶嘛，一把係對怪物噶嘛，一把係對人噶嘛。咁你對人嘅時候，你用2劍都冇用噶，個銀劍都冚唔落，係咪先？央爺話點睇都係謝佛信講，我話你講喎Tommy 話
研究緊個 hitbox， 要彈出個聊天室就有 highbox 表情，可以安心服用係嘛？去酒吧買雞髀食喎係嘛？我冇錢啊，買咁多邊有咁多錢買啊，大佬！呢度話好多怪喎真係前面有啲怪喺度喎，話5日都回唔晒啲血，你話慘唔慘？5日都回唔晒。我望下先，我埋去望下先我唔打呢個野狗啫嘛，好難打咩？不過打嚟有咩用啊？呢度我望下先，冇保密就唔打。呢條村係俾人燒咗嘅喎，係嘛？我冇睇錯啊？唔係喎，呢條係村嚟嘅喎。係落車睇下先，落車。咁啊，我估咧有啲支線任務等我做嘅啦，呢啲新村。OK。乜鬼嘢？啲人好似好傷心喎，我見啲人好似好困擾喎。呢個係咪一個 tavern 鎖住咗喎 ？OK。周圍望下先。呢間屋啊呢度。爆房，爆到啊！冇啊，爆唔到。我可以擒上去喎，喂。係咪可以高空進入咧？睇下先，入唔到啦，呢個由佢啦。哇！我跌落去，我驚我扣血啊！嗱，依咁啊唔會扣血啦。開機入得唔夠快，玩唔到藍糧，我阿天話係嘛？咁啊，第2日再試咯。哇！度都鎖住喎，呢度啲治安差好明顯睇先，你入到啊呢度？入到啦呢度！哇，終於幾難得，俾我爆到房噶啦！力立嘢先，遠嘢差過咩遠？斬鬼一把，斬人一把係嘛？黃刀卡過關玩卡嘅唔挑機拎牌喎。挑一次嘅啫嘛，係嘛？同埋佢有嗰啲嗰啲叫咩啊？嗰啲殺手鐧啊，好鬼難打啊！梗係揾多啲卡咧，先同佢再打啦。我琴日打完，我都覺得哇，2隻10喎，2隻10好難打。我最多都係8啫嘛，淨係要得過1張。我覺得琴晚咧贏咧嗰場咧都算係符碌噶啦，真係贏僅贏1點啫，真係好彩多天氣牌啊！尋晚。個紅色呢度搞乜鬼啊？呢度要用呢個技能開喎，我睇下可唔可以用技能開先。爆火嗱，呢啲真係爆火啊！治安差都係因為我講呢啲。FF 打主角可唔可以用其他武器喎？有把弓箭噶，我俾你睇下，有把弓箭噶嘛。琴晚打獅走嘅時候用過，不過把弓箭好廢，攻擊力好低嘅，都冇乜用。有斧啊，係啊，有斧啊，有把斧頭嘅其實主角。不過好似唔夠等級用，我睇睇先。把斧頭，咦，斧頭唔見咗喎。之前我執到把斧頭啊，唔見咗，有佢有斧頭嘅，不過估斧頭都係我嚟劈人嘅啦，我嚟劈友噶啦。呢度好似啱啱接到個支線任務，哇！呢度有冇 tavern 嘅？呢度有冇酒館啊？我睇下地圖冇講喎，我見到前面有個商人。不過 tavern 俾我打下卡好喎，呢度真係打下牌喎，想呢個試正會唔會就係 tavern 啊？唔係喎，間屋太細啊，都係啲人鎖門就可能成為都市下一個目標係噶啦，世途險惡啊，大佬！不過冇嘢執喎呢度，一貧如洗喎，走啊！我真係冇 tavern 嘅喎呢度，冇酒館嘅喎呢個地方。嗱，告示版又有新嘢喎，咁鬼快！應該冇新任務啦，佢有冇顯示？我冇 tavern 嘅喎呢度，我望多次先。嗱，前面有個磨 J 石，呢度可以磨。OK，又鎖埋，話唔做生意喎啲人全部。
琴日打得好刺激，今日打算打咩喎？今日梗係解下啲任務，打下怪咁啦，係嘛？咦呢度我咪爆過嘅咧咩？呢間房又爆多次，入過嚟啦係嘛？未喎，原來睇下先，又有嘢執啊！啊人哋賭錢贏翻嚟嘅十字弓咧，傷到怪都好好喎，係嘛？壞地路，結果今日變咗執嘢咯，搞笑！會唔會跌咗落去翻唔到上嚟㗎？save 先。哇！呢個好明顯寶庫嚟喎呢度。會唔會太多嘢執啊？唔會太貪心啊！我十字弓都有把，哇！黐線！我就嚟應該滿啦，係咯，59 over 60，我要抌低啲嘢，抌低兩先得，我要。誒，啊我着錯咗裝甲，原來。睇先，呢對靴12，哦，有啲裝備可以裝到啦，之前裝唔到啲裝備可以裝到啦。睇先，十字弓加1傷害7級，得嗰個位數字傷害啊，真係嚇有咩啊？老箭喎，哦，新老箭，但有限彈數喎，呢啲係嘛？我冇睇錯啊？係咯，5飛喎。有限彈數喎呢啲，我估係用完就冇嗰啲嚟嘅啦，應該都係。我諗佢要賣嘢先得，買賣嘢先。又話長期唔夠錢咧，攞啲嘢去買一賣佢。個個拍咗白頭螺，所以俾入屋搶劫都唔敢出聲喎，係嘛？直播強度3爆房，呢隻 game 叫爆房呢隻 game。睇下先，買嘢，但係條友又唔理我喎，係咪你啊？你係農民嘅喎，我冇人買嘢，我見到出面有個商人，但係呢啲商人應該唔揾錢嘅，商店老闆會唔會喺個 tavern 喺出邊呢？跑過去揾佢先。唔睇 troll games 喎，咩 troll games 啊？啲皇冠衫賣咗佢定點喎？我都諗緊啊，唔知賣定爆好啊！但係嗰啲武器我諗咧就爆咗佢算數咧，唔係賣咗佢算數。啲武器咧周街都係，周街都有得執喎。哇！個商人好遠喎，商人。我見到佢前邊有蝦街歡迎你啊 ！Tommy 話原來鎖門根本冇用，啲門係 Made in China。講呢啲唔係嗰間應該冇人嘅，所以先爆到嘅啫。我哋都幾鎮定喎，呢條友咧企咗喺度喺大街嗰度。佢真係唔驚俾怪打嘅喎，睇下咩賣啊！哦，又係多香果雲曼陀羅根咁 common 嘅喎，呢度賣俾佢3蚊喎，係咯，唔抵喎，喂，真係翻去買賣嘢先，翻去舊村啊，撳錯掣。有冇倉庫啊？呢個 game 應該有倉庫，不過我諗呢啲咧，啲裝咧唔係太勁咧，賣咗就算數。雖然咧阿 Oscar 話咧呢一個裝咧新手裝咧係可以賣，係可以強化。隔離咪條村咯，呢個係咪呢度有 tavern 啊？喂，我不如喺一個隔離啦，真係呢個隔離咪條村嚟咯。呢度係嘛？係咯，睇一睇就知啦，前面整到成個要菜咁。歡迎雪條喎，講埋我嗰句啦已經呢個似窿喎，呢個唔似城市喎。門口呢個肯定 tavern 鎖埋，好嘢。喂，唔係喎，有怪喎裏邊，強盜營地喎，黐咗線。話我唔入去啦，走啦喂，打交喎呢度，我唔打住。我睇下門口有冇嘢執，喂，有嘢執喎門口，啲強盜中意放嘢喺門口喎，咁過癮。陷阱嚟嘅呢個，就執到咁上下，跟住就衝晒出嚟打喎。執完走啦，哇仲有喎，狂執呢隻 game 叫咩 ？Witcher 3唔係狂獵啊，係狂執啊！呢隻 game 打卡嘅時候咧就叫 Witcher The Gathering 呢隻 game 被啲名已經被徹底玩壞啊！我真係執晒喎，打開門嘅喎佢真係呢個強盜營地嚟嘅原來。咁呢條肯定村啊啩，過去條村度傾下偈先。治安差都因為我喎，講呢啲勁筆講呢啲係嘛？
同埋我頭先見到隻馬係喺個強盜村走出嚟嘅咯。哇！又有好多怪，唔理佢嗰啲野狗嚟嘅，落閘放狗喎，係咯。條村你過咗大路喎，大路喺度喎。前面啊就係咪啊？係入得啊，入得喎，好歡迎我喎。OK， 石像的墜腳地。OK， 呢度肯定有一個落腳點啦，係嘛？叫咩啊？呢個係叫咩？瑞達尼亞士兵喎，原來喺敵國喎，喂，依家。喂，Tarvin有冇啊？冇喎，我再執嘢，我冇重量啦，我再執嘢，我要賣嘢，我要。就因為 Witcher 1、2、3啲人成日偷嘢，所以個個都憎白頭仔，係嘛？一見到佢前面都憎佢後邊啊，係嘛？啊，當強盜遇上刀笑遊戲冇倉庫有啦都話。哇！但一出就話我 freak 嘅喎，個個都好憎佢啊呢個。睇先，我想要個商人，武器商人。啊！果然外國啲超市唔易揾喎，雪條係嘛？商人係咪？有冇商人啫？呢度咩嚟啊？啲咩地方啊？又係嘢，又係執嘢。有個士兵喺度，喂，可唔可以唔好執住？我一個商人得唔得？呢個似軍營多啲喎，夠周街都士兵。啊！有冇商人嘅呢度？喂，有冇呢個武器工匠啊？我差唔多行咗個圈噶啦喎，呢個。我覺得呢度其實係一個咧採石嘅地方嚟嘅，個個都喺度揼緊嘢。冇喎，乜都冇。嗱，我見到個大城市裏邊有啦啩。咁大個城市，你同我講冇商人，唔好講笑。嗱，呢個肯定有啦，係嘛？我仲可以又可以坐船喎，喂嗱。我信埋，我行埋過嚟呢邊睇下先。我哋入城啦，我哋入城啦，鄉下佬入城嘅依家，哇，要成個窿嚟喎呢度。阿尼生話東兆基會唔執嘢，冇位啊，我就嚟包啦，我啲重量，所以咧被逼唔執嘢。執人哋啲嘢買翻俾人，呢個咩世界咩道理係喎？唔係喎，隔離仲有條村喎，原來。我仲以為我行錯路，原來隔離真係有條村。擋佢！哇！呢個軍營嚟，好明顯。軍營咪有咩咯？軍營兄肯定有武器商人啦，係嘛？有冇啊？好似冇喎。有字冇喎，喂，真係空溜溜喎，大佬！我轉頭先翻嚟執嘢。以後事，我睇下個對面個城嗰度有冇商人先。哇！咁多人，直接衝入去。啊！呢叫刺激經濟，我講呢啲，我入唔入到去㗎？我禁止通行喎。Hello。Halt! No passage. 點解咧 ？Case of the plague surface in the city or something? The plague? No. We're to not let folk in the city. It's an order, so I don't, unless someone's got a pass. 哦，呢種通行證啊，係咯。What kind of pass are we talking about? Well, a normal one. A transit pass. Who issues them? How should I know? I'm a lowly soldier. 好。咁啊，拜拜啦！即係要揾個通行證喎。哎呀，真係我連宇宙通行證都冇啊！點樣可以入到去啊，大佬？話全部出邊呢啲人睇嚟都係冇宇宙通行證嘅，算啦。我哋唔好理呢個城啦。睇嚟係呢次睇嚟連我都冇地方賣嘢喎，大佬。呢度仲有一條村，呢度有一條村。哇，好大下喎都！哇，呢條唔係村嚟噶啦，係咪呢條？呢個似係農地嚟嘅呢度，嗰啲咩衛星田嗰啲咁嘅地方，哇，真係好大！哇，哇咁大呢個城，喂正喎呢個城，會唔會呢個城仲過癮啊？
啊！仲正個國富城喎，喂過去睇下你啊！揸車穿州過省用咗成半日，只係為咗去超市放低幾兩失敗係喎，俾你發現咗。我試下過去嗰個城先，嗰個城好鬼大啊喂！啊！睇先咁樣去係嘛？啊！主線城堡個武器女人有70碼代買完先繼續喎。John Snow 係咪？歡迎你！主線城堡個武器女人，主線城堡係咩？哦咁樣啊，即係叫我嚟呢度係嘛？呢個主線唔係喎，呢個係個村嚟嘅啫喎。主線城堡即係邊個啊？我未埋去啊！我唔敢埋去，你知唔知啊？我驚我一埋去咧，佢就話要我呢樣，又話要我嗰樣咧。我唔中意解主線咁快噶，我想咧探索下先啊！我嗰個城堡夠大，我過去咧肯定有嘢執啦，係咪先？唔執嘢啊都話嗰度有啲屍體喺度，我想埋去，不過算啦。我自己要賣嘢啫，依家大佬。有個碼頭咁嘅地方，有冇船啊？船家有冇船？咁有敵人喎，掉頭走啦喂！敵人嚟嘅喎呢啲，我唔打住啊喂大佬，打死你都執唔到嘢啊！依家我重量負重過多啦，我依家走啦大佬。唔係呢個咪頭先嗰個地方，係咯。我睇嚟我要經呢一條斷橋啊，咪呢度咯。呢度一條村喎，呢度我過嚟呢邊先。包埋喂，歡迎你啊！ That's it, Roach. 今日咧個 Hi Box 咧有啲問題啊，所以咧呢度過唔到去，所以咧今日冇個表情啊。好呢邊過去先，食完孖 U 話咁快倒落去啊你啊！呢度又有炸人喎，救命喎！有人叫咩事啊？喂 so fast, Roach. What's going on here? Why isn't anyone putting that out? We want it to burn. Got it? Piss off, or we'll fry you along with that fucking elf. 哇！使乜咁惡啊喂？還有第三個選擇咩料啊？ There's a third way out of this 哇！ situation. 開刀啊喂！咪先，你唔好打住啲狗 level 喎！你確定夠打？走啦！走啦！真係黐線，黐咗線，攞八合體攞八合體啊喂！上船啦！黐線走啊嗱！走啊！黐咗線，打交無端端。10 level 喎，3 level 隻細佬喎，走，開打唔開打啦，雪條。哇，周街都怪喎，有野狗，走啊！我唔理你啊！義勇 man 喎，拎刀走佬，你有冇廢啲喎？喂，大佬10 level 啊，唔夠打，我相信打完咧都肯定咧傷咩啊？撞身火。咩？任務失敗喎！佢話佢即係咩喎？話我咧唔開拖咁就任務失敗，黐線，燒着咗間屋。哇！咁冇計喎，大佬。早知叫我頭先講話自己不干我的事啦。呢度係咪又要通行證啊？睇佢似喎。粒水當講呢啲遊戲裏邊嘅勇者係最無賴喎。Because King Radovid said it should be. Won't let anyone through who don't have a pass. 真係喎，又要通行證。Farewell. 黐咗線，睇嚟呢個地方都唔係我要去嘅地方嚟嘅。我放棄我翻個舊城嗰度咧賣武器算啦。我第日去聽下呢個觀眾意見係咪其實呢度咧入到去㗎喂？可能係喎，會唔會啊？即係入到去咧，有人可以買到嘢啊，買到啲武器咁樣咧，試下佢先。主線未開，去咩大城喎？我打未識 RPG， 我唔中意咁快開主線，我想周圍行下。哇，肯定有大把嘢執啦呢度係嘛？
冇啊，打嘅。我以為好多嘢執添，成個沼澤咁多屍體，算啦。我有怪物喎，就走到啦，走啊走啊走啊！啊，都話拎 BNO 噶啦，做咩拎特區護照嗨啦，係嘛？係咯，好後悔啊我啊唔拎 BNO 啊嗱，真係啊！尼生話乖去舊城喎，我去埋呢個先。啊，哇！呢隻紅嚟呢隻，走啦！唔使拔劍啊，我唔打佢啊，收翻把劍先。睇先，嗰個點行啊？喂呢度，喂有水鬼喎，周街都有人，黐線！我唔打你住啊，我要解任先啊！依家嚇呢 game 幾時變咗走佬 game 喎？笠水加走佬爆格係嘛？無惡不作啊！我依家簡直，好，我有隻豬喺度喎。哇，好幹喎隻豬！一嘢，劈唔到隻豬啊？點解？我仲諗住可以披線拍惡添，竟然唔俾我恰隻豬，可惡！啊，你又有他份啊呢度，我想買武器，我唔需要他份啊。其實依家有冇武器工匠唔該？農民，我要工匠啊，大佬，佢冇工匠。都 set， 呢有冇工匠啊？呢度冇咯，嚇！塞佢吉隻豬，拎回鄉證好似係打豬你叻，俾人圍你就笠係嘛？佢叫我入去喎，入去咧應該冇武器工匠，我想賣武器大佬。啊不過既然一場嚟到啦，開埋主線先啦，睇先係咪你啊？我肯定第一件事問酒吧老闆㗎啦。Looking for a man goes by Hendrik. What do you want with him? Want to talk to him? What about? Give me a bottle of something strong. What 鬼嘢 You gotta go. I'll open the back way for you. 又出事？我仲未飲完我啲酒，你在等誰媽喎？我覺得搭兩樣都係開拖噶啦，你在等誰媽啦 company. Who is it? Innkeep, vodka. Who's this one? Brave warrior looks like. Got 2 swords, see? Oi, great boy. What's the point of having 2 swords? 我 feel 到又開拖喎，大佬。 Wonder if he keeps an extra prick in his trousers too. You fucking deaf. Gonna say who you are? Or do I need to loosen your tongue with me knife? 咩啊？不想死近開，我是自摸獵人，要不要來一杯啊？來一杯先啦，係嘛？ How about I buy everybody around? Why would you? Got the coin for it. Simple as that. I don't drink with strangers. We share a round, won't be strangers anymore. Then we go our separate ways. 我覺得最醒目都係呢個答案嘅，其實唔打交。我嘅目的地啊，none of your business 得唔得啊？咁會唔會俾人打㗎？ Is it just me, or is that none of your fucking business? 真係賴嘢。 I must be hearing things. You ain't. He meant to insult. I'll have to 答 kill 錯 him. 答錯啦，喂，又開拖，黐線，我又打喎，大佬。睇先，等我整個火焰傷害先。砰！喂，喂，你又斜劈你，埋易打喎。砰！強盜嚟喎，呢幾條友原來，喂唔好喺人哋人堆嗰度，劈唔到佢添，走，又斜，喂。 啊！哇！我劈錯，劈咗去呢邊喎，黐線！哇！唔好咁勇得唔得啊？你可唔可以劈死一隻先啊？哇！爭啲劈到個老闆啊，大佬！喂！哇！一刀3隻，搞掂，又扣血咯，又要等。
The village! He'll tear it apart before anyone can say it was some wandering mutant done it. An iron fist he's got. 喺呢度治安真係唔係咁好喎，啲人唔係好開心 Where's 喎。 Hendrik? You deaf? Understand what I'm saying? Baron won't let this stand. Calm down. Your Baron's no idiot. Seriously doubt he'll think you locals cut his men down with farming implements. Now where's Hendrik? Man lives in Heatherton, Don't know where that is. other side of the hill. Looked that away this morning, saw a strange glow. Imperials on the raid, perhaps. But who knows? 哦，咁樣，我發現我入到去咧打交，仲要放火燒佢間屋喎，勁衰啊！嗱呢個呢隻 game Anything else you can 老 tell me 笠 about 衫。 Hendrik? Odd fellow. Arrived from who knows where and for no apparent reason. Shacked up with a widow whose husband was stabbed for a scrap of bread. Baron's men don't like strangers. Aye, and he stays out of their way. Always seems to know when they're coming. Always manages to disappear. Thanks, Innkeep. Go out the back. More of the Baron's men in the village. No need to worry about me. I'd rather you not make any more trouble for yourself, for us both. 結果都係開拖啊！有冇嘢買啊你？啊佢唔理我咯喎！啊叫我後門出去，又有嘢執咯！我邊有咁多我邊有咁多重量執嗱？真係執唔到啊！超重我都話㗎啦，仲打交係咪先？超重啦我已經收咗皮啦我，超重得唔得啊？超重住嚟行。 Come on! 喂，開拖喎，又嚟強盜黐線！喂咩料啊喂？超重好似唔跑得㗎喎，哎跑得喎！喂，但係又開拖喎，唔知做乜鬼嘢？啊！佢叫後門出去喎，大佬會唔會又嚟多幾個㗎？無法儲存遊戲撞你個鬼！喂點搞啊？超重喎，使唔使抌低啲嘢先啊？拆咗啲嘢先不如？啊唔得喎！依家我點徒手拆？冇得徒手拆，即係要劈咗呢條友先係嘛？早知我唔做主線啦，做主線搞到我超重陰公。哇！喂！哇！爭啲俾佢劈死大佬，嚟啊！哇！好似打唔中佢咁嘅，擋都冇用㗎啦呢啲。喂！超重住同佢打喎依家，哇！佢啲進攻模式好單調喎。喂！哇！爭啲，我應該劈一刀算數，搞掂。點啊？肯定執唔到啦，係嘛？雞肉三文治執唔到佢把斧頭喎，肯定出邊仲有怪打，仲有人俾我打，可唔可以唔打？哇！就係成扎人，喂走啊嗱，真係走啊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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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夠啦，我唔打啦。佢追緊入嚟喎，邊度後門我想問？我超重啊大佬，後門喺邊啊喂？又話後門走嘅？後門都唔知喺邊，哦唔係喎，呢度有喎，係咪呢度？哇，勁慘喎！我啲唔係喎，後門都唔見埋喎，啊超重住，或者開拖結果。You'll never learn. 哎，喂 ，Hello 翻嚟啦！喂，真係晚晚輕機喎，輕嗰個 display 喎，我真係咧要上網再揾揾咧，有咩方法解決咧？啱啱過重咧，但係咁樣一撈翻嚟咧，我見好似啲敵人冇晒咯喎，係咪啊？定我錯覺啊？喂，個後門咧，佢話叫我後門走啊，喂，後門走啦，不如嚇，我睇下有冇後門嘅先，可唔可以碌過去啊？碌唔到過去嘅，哎，終於見到後門啦！喂，有冇個路標啊？我嘅哇，大佬個路標會唔會遠咗少少啊？我揾第二個路標咧，我嚟呢度咧 fast travel 算啦。佢出邊有幾隻敵人咯，揾個羅伯喺個村裏邊個羅伯，即係入去攞翻啦係嘛？又跑唔到嗰下慘啊嘛！阿 Man Fat 喂歡迎啊！以為真人都甩水喎講呢啲，咪求其攞隻馬上住先嚟。走啊嗱，走啊嗱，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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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馬唔緊要啊嗱，上馬係可以過重都冇所謂，
我淨係揾個地方賣嘢啫，大佬。但係咧何其困難啊！真係學阿雪條話齋咧，你喺外你喺個街度兜5日咧，都未揾到個超市係咪先？睇嚟我走一甩咯喎佢應該唔會追你啊嘛，冇咁惡啊嘛啲敵人。Move it. 我應該可唔可以望下後邊啊？冇啦，冇敵人啦。OK， 就偷馬賊喎，係呢隻馬其實唔係我，但係蘿蔔唔過嚟啊嘛，冇計啦，蘿蔔。咁我咪攞住佢隻馬先咯，啱啱好隔離有隻馬我去翻舊村啊，撞你個鬼啊！揾極都冇嘅。OK， 哇！嗱，過重係可以 fast travel 嘅咯，都好。Geralt learned that Cirilla, his one-time ward, had returned from afar, and she was in danger. He was to find her at the Emperor's command and Yennefer's behest. 李生話蘿蔔點算喎？好嘅，蘿蔔咧一叫就出翻嚟噶啦，呢個咩嚟噶嘛？四次元馬嚟噶嘛，一叫就出翻嚟噶啦，都冇問題噶，一隨時可以攞騎上蘿蔔度噶，有卡特啦，喂，歡迎你啊！你行遠啲先 call 馬一樣跟到喎，係嘛？好啦，下次啦，依家都逃咗出嚟啦，我依家就係揾佢啦。全個遊戲裏邊唯一一個咧肯賣個好價錢俾我嘅工匠，咪其實另外一個喺軍營度，不過我唔想行入去。What can I do for you this time? OK， 賣嘢俾佢先。 Show me what you got. 6蚊9蚊，嗱呢啲公道啲，大佬真係個斧頭喺度，哇8喎傷害，咁唔係呢個咩喎8蚊喎斧頭，嗱我賣咗啲劍佢先。睇先，呢啲劍生鏽劍唔要啦，呢啲買埋佢。件衫我想爆佢其實，但係好似冇乜多餘錢。哇，16蚊話好鬼貴喎啲衫，喂大佬。哇啲衫好金喎啲衫，啲鞋仲金喎，啲劍反而平喎。哇啲衫咁貴，梗係賣晒佢啦。襯衣係咪先？我爆一爆拆咗件衫睇下有啲乜嘢。有啲咩嘢着數嘅先？兜你睇先，拆嗰件衫去。都係普通嘢，棉線啊呢啲有啦係嘛？皮革帶我定係拆咗佢嚟賣咧會貴啲㗎？我想知，我冇試過啊，因為呢個唔係呢個拆嚟嘅呢個，睇先，商店賣嘢。金與工藝呢幾多錢啊？7蚊，絲綢7蚊啫喎，皮革帶1蚊喎，咁即係應該都唔會太貴啦，係嘛？我拆咗仲要俾錢喎，大佬一入嚟係輕喎，叻咗好多喎，係嘛？YouTube 直播唔好，哎呀講呢啲，我如果 YouTube 直播寧願 hitbox 啊，真係依家仲窒唔窒啊？依家唔窒啦，係嘛？劍用幾多鐵，衫用幾多手工先？3費一定啦，係嘛？所以都係賣咗佢。Oscar 話起初嗰件衫最靚仔嘅，我冇乜所謂嘅，我又唔係睇呢啲，所以我賣咗佢啲衫都係啲衫貴啊！呢啲襯衣拆嘅話，我睇埋其實有幾件襯衣，我想講啲褲又係幾條，不過真係貴喎，我覺得拆咗出嚟，拆完出嚟都唔夠補喎。拆咗好喎，個心臟都可以拆喎，狼肝都可以拆，狼肝變生肉，黐線咩道理呢個？你先賣嘢賣埋佢先，掉晒襯衣俾佢，26蚊喎，話呢個咁金，大師道具喎，佢話有
着燈喎呢個，咁我拆咗呢個咧，會唔會有啲咩嘢特別嘢㗎？冇啊，冇啊，有特別咩？連線啊嗰啲啫嘛，冇乜特別啊。啊，依家暫時唔好拆啊！前期 Oscar 話嚇，前期唔好拆係嘛，賣晒佢係嘛？啲嘢之後都係你講得啱啊，有啲錢用下先得。十字弓5蚊，賣晒啲褲去算數啦，唔好煩。直接買啲素材，依家唔值錢啊係嘛 ？Oscar 係咯，我都覺直接賣晒佢。聽下 Oscar 講，哇！真係喺個皇宮裏邊執到幾廿蚊啊！呢度就個錢嚟㗎，大佬21蚊，好賣埋去。哇！無官一身輕啊！呢個賣埋去啊！賣晒啲嘢喎，張爺係嘛？呢兩把好似幾勁喎，呢兩把嘢啊！有斧頭、戰利品呢個唔好賣呢個啊！呢個留翻先。話呢個咩怪物眼都有咁多神奇嘅嘢喎，原來我身上邊。再見。買晒啲材料鏈好過喎，依家好多低級素材周圍都有得執係嘛？我睇下先，我裝備2把劍，一般鋼劍。咁樣，咁樣。呢把金啲喎，會唔會啊？斧頭用啊，哇劈友喎斧頭真係。斧頭會唔會唔好用呢？我試試佢先。喺度試招先，攞把斧頭出嚟。我揾個冇士兵嘅位試招先。哇！斧頭幫，哇！都 OK 喎喂，唔差喎感覺，同普通用緊都差唔多啫嘛。哇！嗡嗡聲喎，好似好勁喎呢把嘢。用住斧頭先，我哋做下斧頭幫。賣晒佢，玩白手興家，快啲做佛加德嘅線人，有得搏喎，講呢啲賣埋佢先，做咗2把劍 ，yes， 掂晒36個重量，仲要36喎，咁多，我啲重量喺邊度嚟？啲裝備啲唔係喎，呢啲煉金嗰啲用具可能都重喎，係嘛？同埋佢有冇啲嘢可以俾我咩㗎？可以俾我裝啊？即係俾我可以打造一個咧勁啲嘅護甲咁樣。呢個護甲高啲喎，佢話我必須等級1啫喎，呢個加2護甲啫喎，但係都係算啦。護甲啊冇乜，差唔多啫喎，都係咁樣有啲咩要啊？呢啲都唔值錢嘅，其實都36重量，算啦，玩住先啦。斧頭垃圾喎，接受唔到白狼用斧頭。Oscar 話係嘛？打造東西唔打造，就咁啦，就咁先啦。36重量咧都可以咧頂到好耐啦。我哋終於咧買晒啲嘢啦，陰公，我哋咧去翻嗰個新城度玩下先，大佬。睇先，撳錯掣。好。睇先，頭先喺度開拖啊，喺度同佢再開拖先。係喎，黐線，我以為自己玩科歐有咩大計吸引觀眾喎？你幫我宣傳下咯，真係你唔買翻個馬鞍袋加容量喎？邊度買啊馬鞍袋？係咪嗰個工匠嗰度有啊？喂，睇睇先，加重量係嘛？買個馬鞍帶，馬鞍袋啊，唔係馬鞍帶。玩最高難度自動回血要升喎，升咗啦，佢自動回血緊嘅啦，其實。睇你有冇得買先，行2次戰場墳地入2次村又超重喎。Dennis 講話係嘛？你又有玩係嘛？原來。先馬鞍袋啊呢個，哇186蚊咁鬼貴嘅，但係都要喎。馬鞍袋容量30啊！哇，咁我唔騎馬會唔會冇咗個容量啊？我 save 睇睇先。So long. 我驚我買錯嘢，大佬。馬鞍帶唔好買喎 ，Oscar 話斧頭垃圾這是真的喎，但我用咗咯喎。睇先，買咗啦，跟住點啊？
我有 save 噶啦， So 遲啲比賽可以贏到喎。咩比賽啊？喺邊度啊？喺比賽馬鞍袋90啦。喂唔係喎，呢個堅喎，喂呢個有眼罩添喎，點解會有眼罩咁關解決窒問題啊？玩 hitbox 咯，冇噶啦，冇其他解決方法啦。我想講個雙法係咁都冇辦法聽話唔會。此馬比賽，喂 Oscar， 你個馬比賽喺邊度先？賽馬比賽喺邊度啊？喂，你介紹下先得㗎，即係我即刻去玩賽馬比賽咯。如果咁樣嘅話，一 set 都贏到喺邊度啊？喺邊個地方啊？喺我依家去到未先？你如果話要我解咗幾個章節嘅任務先攞到，咁我算啦，係嘛？唔劇透啊，係嘛？照買個新地圖有得刷錢㗎，係嘛？央爺話好啦，我又聽下央爺講先。一個重量都好重要，你重量多呢，你可以執得多呢，都好快嗰啲係咪？翻嚟我又諗住咁樣 fast travel 黐線，又有黃榜嘅喎，有冇新任務啊？冇啊！我出去 fast travel 先。眼罩等隻馬唔好咁驚喎，係嘛？我唔知喎，眼罩有咩用啊？係嘛？哦，係嘛？咁我有啲用喎，如果咁講，我又迷路添。刷錢北升級之後冇咗喎，係嘛？我依家升咗級咯喎。Oscar 話呢個唔緊要啦，哎呀，主角冇問題嘅呢啲百幾蚊買咗佢啦，你當我唔知，咁我會好過啲當我唔知道有馬鞍帶呢個馬鞍袋呢一個可以贏個獎品同埋我都唔知嗰個咩嗰個騎馬個任務喺邊度，真係。護重高比較好，玩到後期撩烏鴉窩就得啦，好快喎，係嘛？好，睇下先。我翻返去頭先度劈友先，又似你一劈得我咁開心啊！呢度試下把斧頭。Oscar 慢慢唔會缺錢啊！明明之前對 Forest 有低清喎，係咯，依家冇咯，以前都有教。Twitch 我覺得咧，依家越嚟越咧即係唔理啲小台去死活啊！我喺度諗緊係咪用呢個 hitbox。不過見咧大部分玩直播嘅人都哇，真係喎，一嚟就開拖咯喎！引你出嚟先，喂，佢嘅寫住強度，即係我殺咗佢冇問題啦。係嘛？佢唔會出嚟嘅，原來一嘢，哇，係咁俾人擋晒喎！哇，佢完全反擊佢呢條友，照俾我劈喎！喂，呢個斧頭 OK 喎，夠爽快喎，我中意。強到啦！喂，你做咩隻馬搞我？隻馬一嘢劈死你！強到啦！強到啦！強到啦！死埋搞掂！喂，唔係喎，斧頭過癮喎，勁喎斧頭！根本佢擋唔到喎，發現把劍佢唔會擋我喎。如果用劍咧，你劈落去咧，你會俾佢震一下咁樣咧，震到彈開噶嘛。但係斧頭完全冇呢問題，好爽皮喎斧頭錢嘅係唔使唔會嚟喎，係嘛？都笑冚西友又為其金幣行成日之衫喎，咁長嘅睇先。你會唔會同我打下卡啊，或者買下卡咁啊？問下佢先。得咯喎，我已經殺咗啲友仔啦來杯喝的爆喎，有咩賣先睇下佢。佢真係有卡賣喎我睇人哋3張牌呢個，放喺同名牌。呢個係咩？我明啦。呢個同名嘅牌。帝國班咩班？呢個兩個唔同喎，單位力量6，中立牌，該列所有單位力牌力量加倍。哇！喂，呢個堅喎，嗱呢個10蚊抵玩喎，呢個黐咗線。入嚟第一樣嘢買卡嘅，不思進取，整多個綠頭石嚟，一係隨機睇透對手嘅3張牌，呢啲唔睇啊。但係呢啲我估呢。都幾勁啊！我買埋張綠頭石先。哎呀，依家冇計啊！一瓶水42蚊咁貴，黐線。再見，買完卡。Oscar 話過咗2個禮拜翻大陸，再唔進軍廣東，以後睇唔到我直播喎，唔係啩？
啊！你又唔翻嚟啦？你意思係嘛？啊！我依家暫時我都係唔諗住唔用嗰啲咩虎牙住啊嗰啲。有偈傾喎呢度啊！係喎，真係有 side quest 喎，開埋先。啊！永遠懷念 Oscar 係喎啊！真係好唔捨得你喎，如果你咁講。阿爹尼小話用斧頭出劍法 ，SD 啊推草反字，多人睇嘅台 band 大，少嘅台細，之後少人嘅台一多就睇就窒係嘛，窒唔睇係咯係嘛。我啊呢啲一個越嚟越商業化嘅機構或者集團咧，就係咁樣噶啦，所以咧係咯。你翻去發展到 Oscar 話咁樣，但係真係好唔捨得你喎，點搞啊？你翻牆有冇得睇 Twitch 啊？真係，我覺得 Oscar 都係一個咧不可多得嘅觀眾嚟喎，係咯，用 VPN 或者翻牆，哎呀咁樣。不過唔緊要，有 YouTube 我哋可以睇回顧啊，但係真係可惜咯，你話睇唔到咁樣啊，又談上金先呢個，真係 Oscar 你翻去我真係唔捨得你喎，真係。哇，200幾蚊喎，一語拉盡佢先，開天殺價。厭煩程度已經咩咯喎？講呢啲半價咯，300蚊不二價。OK， 大陸可以上 Twitch， 不過網速慢到死喎，係嘛？啊 ，Spiderweb 就回去內地推介通宵頻道喎，All right, I'll look for your brother. 呢個任務似乎難做喎，幾百蚊喎，大佬。可以甚至係深圳揾你玩嘛 ，Oscar。咁我點聯絡你啊 ？Facebook 揾到你啊？我冇微博嗰啲嘅噃，真係係嘛？春軍東莞喎，阿央爺話真普選之後講呢啲，或者係光纖網絡係嘛？呢支線咧，我估咧。呢個遲早要做，不過咧支線呢個支線應該好難做，我估我哋清咗啲裝備之後咧，我又係時候睇下有冇嘢執啊呢度，係冇嘢執噶呢度打完交復咗場啊，我已經幾有似你幾條友死晒，瞓咗佢仲要瞓喺嗰個火坑嗰度，燒死佢好啦你，係時候執嘢啦，上晒鎖啊！終於都要執嘢你話我唔執嘢啦？有冇嘢執先？爆泄用 WhatsApp 係嘛？水成街都係河，唔可以自己攞。係喎，點解要向呢個店家買呢啲水？我都唔係好明，自己取水咪得咯嗬？垃圾黃衫狂執係嘛？咩啊？粒水衫狂執呢隻 game 叫做唔係狂獵我冇咯，冇嘢 do 咯呢個城仔十字路口的旅店已經玩完咯頭先咧話呢個咩惡魔坑喎，哇係咁鬼呢度有劈喎入邊可以入去劈下油就呢度係好似係咩嘛採石㗎嘛呢個地方，又入去傾下偈先，睇下有冇人傾下偈先。撳錯掣，真係想搵個人打下卡都冇。我想搵人打卡喎，呢度入唔入到去啊？你估？試下咧，我睇下搵啲咧大少少嘅地方，應該咧有啲人喺度坐喺度等你打卡嘅。一日唔打卡，硬係做得周身唔安樂噶喎。蘿蔔，蘿蔔就喺度，原來行啊喂，蘿蔔。央爺話咩入唔到？嗰個城入唔到唔係啩？過去行去試下先。打卡致富 Oscar 講呢啲，佢最多咪賭金咪10蚊，係咪先？呢度咩地方嚟度？
First the armies pass, then the park held yonder. Grim Reaper must be having a lark. Slow now. 喂，呢個似邪教喎，呢個地方。 Brother against brother will 睇有冇傾偈，有冇偈傾？ crops will spurn large 就係你啦，係嘛？ small. 哦，唔係， Rot will the seed, and 呢個就係耶穌啦，係嘛？唔係，呢個係唔知咩嘅，唔知咩神嚟呢個神棍嚟呢個。冇嘢 do 喎，呢啲成班友喺度拜神喎，喺玩嘅 AOM 喎，我唔理佢啦。啊，打卡自人，游水入到喎，係嘛？誒，可以試下喎呢個。我其實真係喎，啊有啲地方入，我硬係覺得咧，啲美式 RPG 咧，你如果正路入唔到去咧，硬係可以揾啲位咧可以卡到入去，或者游水入去試佢。啊，會贏到素材啊！話唔好話俾我知喎，係嘛？呢個試試佢先啦，呢個真係好多貴重嘅素材都可以贏到喎，係嘛？哇！呢個城真係即係游水入去喎，係嘛？哇！我直接游水入去不如試下，都唔經手位啦。就可唔可以咁樣跑下咁跑入去先？肯定有啲位可以入到去嘅，係嘛？屎包嚟添，裝你一鬼！哇！咩料啊喂！嚇鬼死我！ 喂，跳水，就喺呢度啦，係嘛？呢度有冇？冇喎，呢度卡住咗呢個位，上唔到去。我卡棵樹得唔得？喺度試跳喺度啊！我太年輕過 Oscar 話我係嘛？我呢度唔得喎，呢度好明顯，呢位跣咗落嚟。哎，哇！跌埋落街添。我睇下先，望下呢邊先。係行水咪游水喎，係嘛？咪呢啲咪游水咯，都幾深下㗎呢度啲水。喺內部唔可以正途入，唔係啩？試佢先。啊，為咗打卡。壞。我上到嚟呢度啦，有咩方法可以卡到入去咧？到底？可唔可以嗰啲咩飛檐走壁啊嗰啲咁樣唔得喎？呢度跌落去喎呢度，啊！即係呢個就算入到去都冇用係嘛？呢個城你意思啊？樣嘢係嘛？哇！我覺得佢喺度玩緊火，哇咁都擒到上去黐線！誒，哇！總算俾我跳咗上嚟，係咪就係呢個城？誒，咁擺明呢個城開住門嘅。入到嚟嘅，使乜咁樣跳啫？傻嘅我都，係嘛？黐線！啊！我睇下呢度咩玩嘅先，打卡有冇卡打？我要打卡，呢個橋嚟喎呢個，啊！遲啲有任務入嚟喎，係嘛？有正門入去，有劇情，即係要去正門嗰度觸發劇情啊，係嘛？我睇下先，入正門係咪有兩個人企喺度喎？係男爵嘅手下喎。係喎，真係正門入到去喎。一撳錯掣添，話係喎，真係正門入到有使乜咁笑啫？傻！有任務係嘛？十字路口冇劈友喎，係冇喎，冇理我喎，我根本入咗嚟咯喎。啊，我咪中北啊！睇下先 ，Tavern， 我第一樣嘢要入 Tavern。你打唔打卡？哇！呢條友打卡嘅喂，啊我睇佢買卡嘅先，又買卡喎呢條友，啊！工程器具50蚊咁貴啊喂，我冇錢喎，我有錢我先至可以買晒馬鞍袋又係。喂，打卡嗱，就係你啦！豬肉佬都打卡，呢個世界會唔會太勁？豬肉佬啊！
Jeffrey 叫我做主線喎，係嘛？主線就實做嘅，不過我想打下卡先喎，呢個係嘛？喺 save 啊！來一發，下注金額梗係10蚊啦。How about a few rounds of cards? Gwent specifically. 嚇，又嚟啊！豬肉佬，睇下先。啊呢張落 deck 先啦，呢兩張一就咁廢就掉佢啦。呢張都係一喎，呢一嗰啲真係掉佢。呢個有咩用啊？呢個同列單位獲得一，話呢個勁啊！呢個我冇同名嘅卡喎，21張，誒唔係喎，誒可以抌多張落去喎，呢個2張嚟喎原來，咁啊22張啦，係嘛？我 OK 啦，就咁啦，用翻呢個領袖，我哋試下先，開始遊戲，吃西友有我份喎，要下街，呢個豬肉佬咧，我覺得佢咧應該冇咁勁嘅打卡，嚇，睇先，2、4、4、5、6落幾 good job 喎都，嚇，龍霧地形雨，我睇下自己，哇劍多喎，龍霧都有啲用喎，嚇，地形雨係攻城，喂 OK 啊，就呢個 draw 啊 ，OK， 此局開始，我打先係嘛？咁啊有呢兩張，咁我梗係主力打劍啦。如果咁樣，好整張4劍嚇下你先。你係一頭石，啊俾我嘅喎，係啲有咩功用啊呢張？哦，抽2張牌，哇！你會唔會係咁抽啊？咁樣一頭石啊，咁樣情況。主力打劍咪打埋佢啦，整把5劍出嚟先，睇佢有冇動作先對面。投石機8，哇！佢有投石機8，一下屈晒我機。咁樣情況，繼續打劍。啊，人都會出嗰啲咩嗰啲天氣牌先。OK， 打第一隻弓啦。第一隻弓，咁樣情況有啲複雜喎。我係想留翻呢一個地形雨喎，真係。啊，咁樣情況，用一用龍霧先，我睇下。我呢個回合唔打弓。因為爺話呢鑊玩間諜小心出啊！即刻天晴喎，好嘢啊！引佢出第一張天晴，8張手牌，咁樣情況，我打多張龍霧，睇下佢會唔會有天晴先。你唔天晴呢，咁我就繼續進擊你嘅投石，睇下點玩先。哦，玩劍啦佢，轉行玩劍，好嘢！你玩劍，我又玩劍先。哦，我預咗你會出噶啦。OK， 我即刻劣勢啦，依家。咁樣情況，啊，1、2、3，我有5張，我封埋佢個投石，佢咪玩完啊？我想問，但係佢一出天晴，我咪嗨嗨。6張牌嚇，你個領袖自帶龍霧，你就唔好帶龍霧牌喎。咁啊唔係咁講啊，可以封2次啊嘛嚇。4張，你第2張領導牌係嘛？咁樣情況啊，有啲尷尬喎。係咪應該封埋佢個投石咧？慳下膠。你如果1、2、3，如果佢打天晴咁點啊？佢係天晴係 cancel 所有啊嘛，係嘛？冇咁多張天晴係嘛？有天晴一早出咗啦，係嘛？打埋張咩先？封埋佢，要鬥多啊！依家鬥多牌啊！話你聽下，啊，繼續打投石，我俾你打，你再打，你打唔打？你唔打我棄權。
引佢出，有冇啲大 cost 出埋佢？好嘢 ，OK， 出啦，出晒佢 ，OK， 讓翻局俾佢先，傻佢真係，咁你收皮啦，俾你抽，啊，賭徒東好好裝話，出劍，投石，我唔信你仲有天氣牌，有天氣牌應該頭先出咗噶啦，剩翻啲劍啫嘛，爛劍。我出埋弓箭，擴大優勢先，仲出唔出？嗱，咪得翻啲細手，你咪又係個咩料啊？呢個哦，同列加1，仲出唔出好咧？打埋佢啦，係嘛？佢得翻1張，睇下你點先？有冇牌啊？你輸啦 ，OK， 佢玩完啦已經。跟住我下彎支埋佢啦，大張，佢冇啊，佢冇牌出啦已經，就係咁贏咗。啲天氣牌幾好用，2張龍冇有必要啊，佢有晴天啫嘛，你一開始可以引個敵人出晴天啫嘛，啊，OK 喎，喂呢個，啊，獲得新道具，喂呢個2盒喎，佢冇黃牌喎，啊，打多幾次先。輸死你啊！話俾你聽啊，再賭豪賭，再嚟10蚊。How about a few rounds of 豬肉佬啊！你冇啦，你俾我恰啊，豬肉佬啊！喂，又話新牌嘅，冇新牌嘅，特別牌冇喎。我又話有新牌俾我，豈有此理！算數，開波。北方領袖好好用係嘛 ？Oscar 話係嘛？我俾你出先你先手，我睇下。哇！呢彎仲唔係打投石？呢個送俾人，有冇天氣？哇！屈晒機，會唔會太屈機？啊！再抽投石會唔會更屈機啊？哇！真係投石屈晒機喎，但係會唔會即係太過？算啦，就咁啦個牌組。夠啦！哎呀，我撳錯掣，抽咗呢張添，撞你個鬼！我撳咗喎呢張，我唔要啊呢張。我抽咗張天氣牌，啊 Jeffrey， 喂，歡迎你 Jeffrey。佢唔出牌啊？唔係嘛？出牌嚇死我！佢唔出牌，呢張係咩話？呢張封咩啊？封近戰喎呢張。哦，咁樣。我送咗俾佢再封近戰，咁我屈晒機。試下先。我抽下牌先，天晴喎，天晴我可以 cancel 呢個，話你又送投石俾我，好啊，你抽我又抽，啊，咁我同你屈投石啦，話俾你聽呢彎唔係講笑啊，呢彎屈投石，整張綠投石咧嚇下佢先，後期嗰張靈宮間諜先至真正叫屈機喎，係嘛？話唔出牌放棄咯佢。咁醒目嘅喂，你又知我會攻投石，佢已經放棄咗啊！咁我咪咧，咁我咪贏噶啦呢局，啊，贏翻局先啦！啊，你唔出牌，我俾你唔出，啊，抽多張你死啊嗱！啊，我呢個係玩咩話？玩近戰喎，佢唔通咁樣想咁樣磨走晒我啲投石？冇可能，我唔信，我一定贏佢嘅，啊，我。整張綠投石嚇下佢先 ，joy win 喎，係嘛？屈機啊！話你有8投石喎，冇問題，我都有8投石，我帶你咗8投石，你死啊嗱！話你聽啊，14分啊！你有6投石，跟機喎佢，跟機咁過癮啊嗱！再整張1投石，之後再加1啦，輪到對手睇你點玩攻啦係嘛？終於識玩攻啦！我再擴大優勢先，整埋呢一個。哇！黐咗線34分，我睇你點玩。最後先出天氣係嘛？我都係咁話，天氣牌留到最後。嗱，佢肯定封嘅呢個，啊，佢肯定封啊！佢唔封佢死硬啊！啊，我咁樣情況，我打弓箭先。我驚佢都仲有另外一張啊！我睇佢會唔會咧亂出。
啊，呢彎一定要出晒啲牌喎，央爺話係嘛？你打劍喎，你打劍，我跟你打劍咯，打劍咯嚟啊 ！Come on， 睇下邊個勁。我睇下佢有冇天氣牌啊，主要。我跟你打，同一隻嚟嘅呢個。啊，26分，我都贏你啊，26分。啊，有冇天氣啊？龍霧喎，估到你啦。冇所謂呢個啊！你封我龍霧啊，出埋佢先。你都係處於下風。啊，又嚟一張啊！我估到你啦。但係你會唔會都係個擴大優勢喎？佢5分啫喎，我想講。我出多張劍都大佢喎。啊！睇你出乜？你咪又出啲爛鬼劍？啊！好啦佢。啊！我再整多個咩先？啊！你一定要再出牌啊！你再出牌咧，你大唔死我咧，你就死啊嗱！一封晒3局，你出都係1啫嘛，係咪先啊？啊！冇問題啊！啊！我出埋天晴，我玩太機先攞啲數據，攞啲數字，可以有幾多攻咧？我依家59分啊！黐線 ，OK， 完咗佢啦，收皮啦佢，哇！太屈機。好慘喎！呢個豬肉佬係咁俾我剁20蚊喎，啊！你死啊嗱！我認住你啦，豬肉佬，直勁好黑喎，豬肉佬。邱爺啊，你估13張咩？頭中尾都要贏係嘛？啊！哇，正啊喂！呢個豬肉佬好好屈嘅喂，再嚟。How about a few rounds of cards? Gwen specific. 正啊喂！睇先，嗱，哇，又係呢啲屈機牌，多唔多投石啊？哇，又嚟8頭石，黐咗線，啊，又抽，我就俾佢抽下先呢個，啊就咁啦，冇所謂啦。攻城作戰力量減為1，我呢張冇用啦，我打攻城，抽過。近戰1可能有啲用，啊有用啦，近戰1。龍霧使唔使抽過啊？龍霧我弓箭都有1張喎，啊？抽過一張龍霧先，哇！又抽咗張投石，黐線！啊，遲啲遇啲怪物勢力就知咩恐怖，一個 round 100加攻喎嚇！我依家屈下個豬肉佬先，我想問後期咧嗰啲獎金會唔會多啲㗎？啊！我冇天晴喎，我係咪應該唔好依家咧暴露我嘅強項啊？我抽下牌先，送張5點俾你，我抽咗啲垃圾啫喎，好似。我放棄喎佢，係咪老啊？讓彎喎，你讓彎我出高都贏你啦，真係傻喎！讓彎我咁鬼快，啊我又放棄先，咁我已經贏咗你啊！中意讓彎嘅喎，豬肉佬，啊你先手得唔得啊？我又抽嗰張，我先手喎，咁即係逼我呢彎打晒啲牌出去啦，咁我打出去啦。10蚊把鬼 boxing 好過喎，喂好玩啊嘛呢個卡 game 真係啊！弓箭啊嗱，你出弓箭，我俾你再出，我專打劍啊！你出多2張弓箭咧，我就攞個能力 KO 你，喂你一出投石 ，OK， 哦你又俾我搓牌，好啊，又送俾我，咁樣啊？佢會唔會有咩咧？有呢一個，我唔好理啦。呢彎打晒啲牌出嚟，佢死硬。佢怪物勢力抽唔到冰封龍招出，真係冇得打喎，係嘛？啊 ，OK， 13分。哇！呢個投石簡直屈機，但我冇天晴喎，我覺得有啲驚喎。係咪應該出咗龍霧先咧？我覺得用咗能力先，出咗龍霧先。我冇弓箭，封咗佢弓箭先。我逼佢出天晴，係啦，我估到佢一定會出嘅。電腦好性急嘅，關於呢啲天氣嘅嘢，啊，我估你唔會有第2張天晴嘅，啊，再封你出埋呢個天晴，我呢啲天晴出嚟先，有冇？好啦，我估到你啦，封近戰 ，OK， 專打即係專打呢一個投石啦，冇得揀啦，其實專打投石先啦。啊！佢死硬啊！我投石全部有加成嘅，話俾你聽。
俾你依家出張10王牌我都唔驚啊！但係如果佢咩陣間整個吹 BB 我咪真係出事。唔會嘅，咩事啊喂？咩事啊喂？撳錯掣啊嘛，肯定。傻啊！好啊，我覺得佢輸啊呢個，周街都係 level 咩 boss 喎，呢樣嘢話。佢應該冇天氣牌，有天氣牌佢一早出咗。32分，一劍，冇啦佢係嘛？一劍，好追埋佢先呢張。OK， 睇佢出物，龍武喎，都冇用啊，搞掂，20蚊又到手啊，正，哇好鬼好屈喎呢條友真係，獲得新道具立成7喎，good 喎，仲可以再揸乾揸淨我將佢，我可唔可以擴大賭金啊？我要擴大到100蚊啊！又車佢唔俾我撳咯。How about a few rounds of cards? 可惡 Gwent. 一打怪物就將天氣牌全部換成冰箱。講呢啲開波先。喂，真係喺佢身上戳啲錢出嚟咧，之後再喺佢身上買卡咧，贏晒喎真係。睇先呢彎，哇咁多弓箭嘅，打弓箭都得嘅。龍霧、地形魚，哇好似唔係好啱我個配搭喎。係咯，唔係好啱冇配搭喎，換晒佢得唔得啊？投石機嗱呢啲，哎呀撳錯掣添，哎呀撳走咗嗰張勁嘢添，算數。呢張咩嚟話？攻城作戰牌減1，咁樣啊？即係我呢 round 打咩咯？係嘛？打咗投石先定係點咧？佢會唔會有勁投石咧？難講喎，真係。我下 round 打投石一係劍先整個，贏啲材料唔止10蚊喎係嘛？但係好玩嘛，打卡弓箭我有龍霧牌嘅，免費龍霧牌嘅，我應該留翻嘅啲弓箭。今晚打劍先，你有出劍跟機啊！你再出箭好啊，出多2張支持你。我試出一張6頭石咧，睇下佢有咩動作先。你有跟機，好嘢。我出龍霧啦，一嘢佢就收我皮啦。天晴都估到你啦，結果都係同佢跟機打弓箭睇嚟。好啊，跟機打弓箭啦，8頭石喎，你又有，攆住佢，1人4張依家，一劍就得翻。有卡條話揾唔到我中意 tag game， 我真係好中意玩呢隻 game 啊，其實。打多張弓箭先，會唔會有天氣牌啊？冇喎，睇嚟佢似冇喎嗱。佢依家想屈我機啊！嗱，依家2張牌，如果我咁樣打張雨嘅話，佢有咩效果咧？佢會唔會收皮啊？咁樣即刻收我皮喎！佢太多呢啲啊，因為再嚟一張好彩我打啫，呢個26分喎佢，我要跟喎呢個係嘛？搏唔搏好咧？即係搏唔搏好咧？呢個不過如果佢再出多張咧，佢2彎都輸我唔搏啦，2彎都輸啊佢。我睇下佢仲有咩出cut game 就好玩 Oscar 係嘛？佢應該唔會出咗一張大 cost 嘅，細 cost 佢我留意到電腦係留翻細 cost 最後先出，所以佢收皮啦。我又贏佢啦佢冇牌啦已經我出晒佢先，追晒佢，係咯出晒佢啦。呢樣嘢都話依家根本佢放棄冇啦，佢收皮。又贏咗
好在話當時原將呢隻 game 當卡 game 玩，好好玩啊卡 game 啊，又20蚊啊，幾幹啊啊，皮革帶承諾，哇好幹喎喂，再嚟戳爆佢，贏咗多一人張卡啊，再嚟10蚊。 How about a few rounds of cards? Yes。個豬肉佬仍然唔知道我喺度屈緊佢機喎。呢隻 game 冇呢個拒絕交戰嘅功能喎，呢個好慘喎！啲豬肉佬俾我屈死喎。哇，又有呢啲，哇！梗係玩我嘅投石啦，專心。嗰啲農務呢啲掉佢啦。哇！又嚟一張投石啊！留張天晴好喎，天晴呢啲重要喎，天晴。啊，就咁先。好，專心玩我投石呢 round， 佢出先係嘛？完啦 ASD 話嚇，頭先嗰 round 你咁樣啊，我都咁樣出張劍先，坐啲 offline 做嗰樣嘢話講呢啲。佢又睇咩啊？佢又draw牌啊？呢張係嘛？係喎，draw牌喎。佢會唔會陣間出呢個咩咧？有啲驚喎。咁樣唔緊要，天晴留翻最後出，我贏硬。豬肉佬依家叫肉類分割技術員喎，係嘛？有啲天名啊，係喎。投石，你又帶我投石，好啊。反正我呢彎都要出晒投石，我又帶你一張投石先。Long time no see，九龍塘喂，歡迎你啊！弓箭，夠姜出弓箭，我龍霧風嘅你先，睇下你咩動作。佢同我原來個牌組係一樣嘅喎，都係打劍噶啦。睇呢個死款有咩出啦？我又打劍啫，大把錢你吹啊！U 街話係嘛？豬肉佬大把錢啊！黃賭毒你 offline 先玩，講啫。天晴啊嗱，真係有天晴啊！有天晴，但係唔知有冇其他咧？我專心打我嘅投石先。其他嚟話，當時搞到好想玩呢隻 game 係咪？好玩㗎，真係好鬼正。哇！弓箭好屈喎。好，等我整個8投石先。有冇動作？4弓箭，哇！越嚟越多喎，越整越多喎。咁樣情況。有啲危機喎，既然佢打弓箭咁，我跟啦。睇下咩動作先。繼續打弓箭，30對40，會唔會我分數都贏咗佢啊？其實我估佢得翻幾張咧細 cost 嘅牌我唔好出住喎，陣間嗰彎咪冇嘢出。18，咁我梗係崩呢個咩啦，係嘛？佢係所有單位牌力量加倍。我梗係崩呢一個步兵啦，崩劍啦，係嘛？58分啦，唔出牌喎，佢放棄咯喎，放棄我又放棄咯。OK， 多張，好彩多咗張咩啫？但係呢彎會唔會輸啊？呢彎你估？我唔係好多牌啫喎，我想講，佢又有draw牌嘅話，我死喎會。佢到底會出啲咩咧？真係得6分手上，我出張1劍先。你又出張1劍，喂，真係唔夠你嚟喎！又出張1劍，哇，真係冇咯喎，冇咯喎！出埋啦，冇啊！佢冇天氣牌喎，原來撞鬼啊！一投石冇啦，我冇啦，嗱冇啦。你唔會有大 cos 係嘛？大 cos 頭先出晒啦係嘛你？哎呀嚇死我真係，20蚊個軍袋平安真係GG 要 Andrew 啊冇事。差啲輸嘅真係，呃鬼死我死人豬肉佬整啲製造驚喜喎喺度，死人豬肉佬攞啲貨俾我睇下先啦，有咩卡買啊？3呢個攻城
呢張咧近戰2，哦咁樣買咗呢啲卡先。帝國班，哇！我真係買晒佢喎，真係可以啊！依家我可以屈佢機啦，依家已經啊！啲 Game Studio 真係好良心，差啲輸俾肉類分割技術員係嘛？啊！喺度發現咧，今晚已經9點半，打卡黐線，打卡打到9點半喎，喂，又夠鐘咯喎，今晚嚇，今晚係咁先好唔好啊？各位觀眾，我哋咧呢個周圍探索，今日終於揾到個豬肉佬咧，可以咧狂同佢同佢咧來幾塊咧，好過癮啊！打卡真係今晚多謝大家收睇，好唔好啊？我哋咧聽晚咧再同大家見面，好唔好啊？祝大家晚安啊！9點半啊！買水要下街係嘛？會噶啦！今晚 offline 咧繼續打下呢隻 game 今晚多謝大家收睇啦！我哋聽晚再見好唔好啊？祝大家晚安，聽晚見，拜拜。